我哋跟進翻呢個 Royal Rumble 嚇，2026咧最後 Roman Reigns 咧贏咗喎，咁即係代表住咧佢嚟緊應該會極大機會係挑戰啊 CM Punk 嗰邊噶啦，咁啊因為 Drew 嗰邊咧繼續係亂入啊，即係偷襲啊 Cody Rhodes 令佢跌鬼咗落嚟，咁亦都咧繼續應該會加埋咧 Jacob Fatu 嗰個結怨，就3個人咧繼續打到天昏地暗嘅，咁下一次咧應該會打啲可能鐵籠賽啊或者啲即係極限賽事噶啦。咁嗰邊會打得幾殘忍，咁然後 Roman 咧會有冇人加入咧，同佢繼續組隊啦，或者帶翻住幾條靚一路係掃蕩呢個聯盟賽事啦。咁啊，逐一嚟睇睇啊，亦都會回顧翻啦。例如嗰個神秘人究竟係邊個咧？嗱，神秘人咧有啲諗法㗎。一開頭咧嗰個神秘人啊，咁我哋逐一嚟睇睇。咁我呢邊咧就 KTS 啊體育台啊，咁而家暫時都係會拍啲體育，因為未儲到時數，咁嗰個更新影片咧會比較疏啲咁大家如果路過睇到咧，幫手刷一刷啲時數啦，再累積啊，仲要一啲時間因為啲片唔係咁多人睇我哋繼續努力。嗱，先咧睇一睇嗰個賽事，突然間有個神秘人咧就亂入繼續就踩頭嘅絕招啦。咁但係呢個咧肯定就容易啲估啊，即係咧外國嗰邊已經估到呢個係邊個咯，就係 Finn Balor 啊。因為咧佢係真係比較細粒嘅，唯一咧嗰個身形佢細粒得嚟咧有少少係橫啲少許唔係100%相似，但係嗰個高度咧係相似嘅，以至咧佢嗰個當晚係冇出場嘅咁所以咧幾大機會係 Finn Balor咧就係無啦啦又加入係偷襲喎。咁然後咧佢哋呢條線咧對 Vision 咧應該會遲啲Seth Rollins 咧休養翻出嚟咧就會係一個打佢係4個噶啦我諗。咁然後 Finn Balor咧究竟個劇情會點樣去融合佢咧亦都係幾得意噶會唔會做咗佢首領等等嘅嘢咧？咁而呢個即係不嬲打開啲暴力嘅，我有時要Bron Breakker竟然咧被安排第2個出場，然後一出嚟咧就落地成盒咁都仲以為會繼續係力捧佢喎，似乎又未必嘅，或者咧可能鋪墊一條故事線俾佢啦，同不同人發展，但係似乎都未必上到個主賽事嘅。而家 Bron Breakker 亦都呢個 Vision 遲啲應該會解散噶啦 Seth Rollins 應該就快會好翻噶啦咁然後再繼續啦。咁今次咧難得去到沙特嗰邊咧打嘅就 Roman 係職業生涯咧第2次贏到呢個皇家大戰，上一次已經2015，後來亦都有一個年度就統治咗成個 WWE 啦。咁而家咧睇翻外國嗰邊咧嗰個啲 news 即係外國嗰邊點樣吹風咧，就係流出啲消息，就係因為呢啲新人捧過一排，但係似乎都未接到班嘅，未能夠孭飛去擔當啲主賽事嘅。而呢舊嗰班咧E-Man E 嗰啲咧，其實打法就好單調不停重複，就殺傷力又唔夠你話華麗性又唔夠，咁所以咧而家據聞WWE 個高層咧就要揾翻 Roman 咧出嚟。咁而佢嗰個合約咧就去到 WrestleMania 42咧就會完嘅，似乎可能續多1年咧，咁由佢咧重新去帶領去組織翻一條劇情線咧去乘機去捧啲新人啦咁而家其實你見到係想捧一班新人，但係似乎都真係孭唔到飛咁繼續落嚟睇一睇下，然後咧有啲新嘅就勁Over Fermi 佢哋好似讀 Fermi， 話呢個呢，其實 NXT 已經留意到佢嗰個力量型啦，佢就6尺6寸310磅嗰啲招式亦都殺傷力好強，咁模擬緊一個巨人嗰啲咯，古時嗰啲歐洲係嘛宮殿嗰啲巨人係嘛，咁係幾好睇嘅，佢嗰啲招式靚啦。使出嚟嗰啲 timing 都靚嘅個技術係幾好，所以佢係一開波就打啦嗰啲 power bomb choke slam 嗰啲好靚
亦都個力量佢唔留手照硬食噶，即係都你咪話成日話假，你試下俾佢咁樣拋起搭落去啊！你話下邊個板有避震，我係知啊！你試下打下，你即刻暈陀陀，即刻冧晒。咁然後甚至打到咧開頭係逐一擊破，然後打冧晒啲人咧就完全係唔驚阿 Brock Lesnar 嘅。不過後來俾阿 Brock 咧就係一嘢偷襲就掉咗落台嚇，咁所以都幾勁嘅其實。但係咧，我覺得 Oba 咧佢會同 Cody 咧就係成為拍檔嘅。其實 Oba 咧佢呢啲就係做保鏢型嗰啲。咁之前咧佢同 Cody 係一啲故事線嘛嚇，即係有少少好輕微啦，未係完全故事線，有少少交集咯同Cody。咁我諗咧第時 Cody 馬住呢個頭馬一齊就都幾得意嚇。咪 Cody 係時候有個保鏢跟下噶啦嚇，幾勁。Cody 又唔會變奸嘅，咁 Oba 亦都係走一個中國路線嚇，幾好。咁而家咧就Roman 咧就第26號出場咯。咁去到最後其實大概都估到係 Roman 贏咧，因為佢好難，即係佢嗰個地位咧唔會特別安排俾佢輸嚇。咁如果佢加入得打咧，就係大機會，亦都去到最後就 Randy 啊老啦，Logan 就亦都未夠班贏，咁啊 Gunther 就佢亦都唔似會贏啦。咁臨尾嗰個4個人就似係 Roman 贏，亦都贏得幾靚嘅嚇，贏得幾靚，贏得幾合理嚇。咁今次係有7分咯，我呢個 Royal Rumble 嗱，另外呢個咧 Voice 喎。都幾好睇喎，打得又係嗰啲力量型。其實咧，佢哋成日會有一啲力量型嗰啲選手咧，以前有一排就係出嚟虐待啲，揾啲流羅俾佢虐待嘅嚇。咁啊，打2-3分鐘出晒所有啲絕招之後，嗰啲幾勁啊！以前Wyatt 成日一個打3個啊，跟住後來有一個年期就蘇利雲啦，又係嗰啲恐怖力量即係癲晒咁樣嗰啲咧。咁而家冇啊。咁不過咧 Oba 就走中國嘅，而家冇嗰啲奸角力量型嚇。啱啱呢個幾型啊。呢個 Voice 印象唔深嚇。NXT 嗰邊我唔係太多睇啦。咁另外 The Vision 咧應該就快會被瓦解，玩到一排嚇。總之佢玩到咧就係 Seth Rollins 翻嚟咧，就係佢哋會俾佢打殘噶啦。咁然後咧可能 Seth Rollins 翻嚟咧就變中，就聯同咧 LA Knight 咧就對抗佢哋。因為呢個 LA Knight 咧就鋪咗個伏線，佢一個打3個，我掉咗2個落台，都幾好睇噶呢段又係。咁呢班都係捧唔起啦。Austin 嗰啲都佢嗰啲招式唔夠啊，而家夾硬俾啲人哋嘅招佢打嚇。咁啊大肥佬就幾勁嘅，不過佢都只能夠就係定咗型噶啦，佢冇乜特別發展嚇。咁而家要望咧，俾一啲新人去上位。然後咧阿 Drew 入嚟偷襲Cody 咧，咁即係已經注定嚟緊。佢呢邊嗰個腰帶咧就係繼續會同 Cody 啦，因為佢俾阿 Jacob Fatu 亂入就搞亂檔嘅，輸咗條腰帶俾阿 Drew 嘛。咁而家咧 Drew 又入嚟偷襲佢咧，咁個仇恨值就繼續拉高咯。咁而 Fatu 咧亦都會加入，咁嚟緊應該有個 Triple Threat Match 咧，就係一個冠軍戰，就係打到天昏地暗我諗。咁而 Jacob Fatu 係因為佢以前嗰啲打遊戲機有一種判定叫硬漢狀態啊嘛，硬漢狀態唔知大家知唔知嗰個形式係點嚇？即係你打大輪咧，佢都冇受傷嘅。以前何根咪有呢種硬漢狀態咯。咁我諗咧會打得更暴力嘅，會打嗰啲 TLC match 嗰啲，好似嚟緊就到 TLC match 啊嘛。咁然後鐵籠戰打，因為鐵籠戰好似打咗，咁而家就唔係，而家1月鐵籠戰好似嚟緊又有啦嘛。TLC match 好似年中先打嘅嚇，咁總之佢哋會
打場幾暴力嘅一種賽事咯，我諗。然後 Roman 呢就係話啦，佢贏咗 Royal Rumble 啦嘛，咁啊挑戰 WrestleMania 咧42，哇42啦，我都唔知第幾開始睇 WrestleMania。總之我細細個就睇吓，以前有一個年代 TVB 都播嘅，英文台有播嘅，好得意，好似唔係英文台。後來啲人投訴啫嘛，投訴就冇得播，真係慘。嗰陣 YouTube 都未盛行，你可想而知幾耐之前。咁嗱 Roman 呢就係會揀一個冠軍嚟挑戰啦。咁應該呢 CM Punk 嗰邊呢就應該未會咁快易手嘅，應該會係發展到呢去到出個狂熱嗰邊噶啦。咁而 Drew 嗰邊呢就應該幾鐵定，就係同 Cody 同埋Fatu 咧三個就打到天昏地暗噶啦吓。咁而期間呢 Roman 會唔會變奸咯？佢一定要收啲靚，然後變奸啊嘛。嗱，其實佢之前係中國嚟噶嘛，因為俾Solo Sikoa 叛變嘛，咁變咗個中國。咁而家我諗係時候要變翻奸啦，去收一班靚就再同可能 The Vision 嗰邊對抗啊，以至就搞亂檔啊。佢話呢，因為我睇到一啲 news 啊，首先呢 Roman 佢準備去荷里活噶啦，其實可惜咯，佢如果佢個合約嚟到42就完噶啦。咁完咗呢份合約呢，可能又係簽啲類似嗰啲叫單頭合約咯，大賽先出現嗰啲咯。咁就會去荷里活發展，咁可惜，我幾中意睇 Roman， 佢嗰啲中招之後啲反應啊，演技啊，個魅力嗰啲全部都係好好，所以佢係一線好頂級。咁就話內部有消息傳出呢，短期會安排 Roman 呢出嚟統治呢個 WWE 嘅，會進行一段呢短暫而極具破壞性嘅一個奪冠歷程嘅。咁又贏咗之後，咁點呢？贏咗你都要交棒出嚟噶。咁就話呢，喺呢段期間再乘勢咧捧一啲下一個巨星。咁就一講一講下一個巨星會有啲咩人咯，將呢個承傳落去。咁而 OTC 呢嗰個回歸就又係叫 OTC 啊，唔係嗰啲 OTC 啊，就佢自己訪問提到呢，就話因為年輕選手呢未擔到大旗啊，佢就要出嚟撥亂反正咁可能重組 OTC 啦，咁會圍繞住 Roman 呢會發展一段呢，由 Roman 去點樣重整呢個 WWE 嗰個層級制度都幾得意，幾好睇啊。Roman 俾翻多啲啦，以前佢淨係間唔時臨尾出嚟打兩下，咁係要揾佢呢去做翻啲嘢噶啦，係嘛？佢啊前輩都肩負翻，咁啊 E-Man 啊 The E-Man 唔知又點啦好悶啊！佢哋兩兄弟魅力又唔夠，淨係E。咁又臨尾好靚啦，臨尾一個絕招絕殺咁會進軍呢個 WrestleMania 42。咁佢唔會同 Roddy 噶啦。嗱，因為你睇到呢個 Roddy 嗰個安排就係喺另一邊啦。咁然後新人佢會同 CM Punk 打啦。咁新人嗰邊呢，我哋嚟講一講啦，都好鐵定噶啦。Roman 會不停會去騷擾CM Punk 噶啦。咁而 Cody 嗰邊呢，就係同 Drew McIntyre 嗰邊 Jake Fatu 三個打噶啦咁呢個鐵定噶啦。咁然後新人呢 Jake Fatu， 但係 Jake Fatu 呢佢未夠，同埋佢都嗰啲招式都唔係太 unique， 都係人哋啲招。當然啦，佢哋嗰個家族咁承傳落嚟，我明。但係佢要再靚啲咯，佢啲招唔夠靚，個殺傷力嗰個感覺都唔夠，亦都打下。其實佢哋呢種都係流於翻啲二線，佢好難擔到一線。
呢個薩摩亞狼人。咁我諗咧 Fatu 嗰邊應該都遲啲會又同翻 Solo 佢哋結怨噶啦，不拉嗰邊嗰條線。咁而咧仲有就係仲有啲咩人咧 The Vision 呢邊咧應該係會解散噶啦。The Vision 呢邊直到 Seth Rollins 出翻嚟就會解散，會打殘晒噶啦。亦都其實Bron Breakker 又係得個癲字啊嘛，係打得幾靚嘅 Bron Breakker，但係佢好似仲未夠嗰個氣勢咯，去擔當啲一線嘅存在喎。而家差啲嘅喎，其實咁所以咧喺呢個組合入邊咧，佢都幾擔當到嘅。佢咧Bron Breakker其實佢打幾個單頭嗰啲 combo 幾靚嘅，但係你話要去打足一場咧，其實唔係咁好睇。打足一場係臨尾係咁狂出絕招就好睇嘅嚇。咁所以都仲要摸索嗰個節奏。咁咧係似會捧緊佢嘅，係想捧佢嘅。咁 Jacob 啦，Oba Fermi 係勁嘅，但係佢呢啲佢又係欠咗個聲味嘅，成日呢啲有聲味噶，其實你唔好以為。咁睇下臨尾點玩啦，佢哋呢組 Seth Rollins 嚇。咁仲有一個咧，就話未來之星係呢個，呢個係彈跳力好強 Trick Williams，就佢都幾高人氣喎依家嚇。咁話咧係而家未來嘅一個希望嚟嘅，都會力捧佢咯。咁睇佢轉到過嚟正賽點樣打啦。咁女子嗰邊我哋再觀望啊嚇。咁由老將嗰啲咧就都係要傳承交棒噶啦，因為 Cody 都捧咗佢一段時間，都以一個年期咁樣捧啦，亦都對上一條故事線已經去到揾埋 John Cena 去捧佢。咁都夠啦嚇，咁但係新一代真係捧唔到上嚟。其實你核心啲睇，真係接唔到棒，新一代係慘啲。以至譬如Gunva嗰啲咧，我覺得佢打得都唔靚，都係差啲嚇，唔係咁好睇嘅其實。然後 Drew 嗰啲咧好渣嘅，佢係練到咁大肌肉。以前咧 Drew 嗰啲咧係佢細粒翻啲嘅，屬於標準型嘅。而家佢後來就休養咗之後練大隻，就練大咗兩個碼，就變成而家呢種標準至力量型啦，唔係全力量型，但係佢都屬於力量型。但係佢一招咧根本就唔配合力量型呢種打法，所以我根本係極唔中意睇阿 Drew。咁所以佢又安排俾佢咧贏到腰帶咁樣發展，同 Jacob 嗰啲好似都擦唔出火花。咁新嗰班咧阿 Trick 咯，頭先阿 Trick Williams，佢幾靚嘅啲嘢打得嚇，佢打得幾靚，同埋有幾個 NXT 嘅都提升上嚟，都幾潛力嘅嚇，又係要靠嗰班新人咯。以至其實仲未提升上嚟嘅有幾個都幾好睇嘅打得嚇，咁靠嗰班咯。但係其實好多升上嚟咧打一排又係消失翻，所以都唔係咁易嘅。雖然咧我哋知呢啲係假嘅，但係即係當睇成龍啲功夫片係嘛，但係都好睇㗎，好好睇嘅。其實我哋幾中意就係識睇就好睇嘅。咁而家應該主力捧阿 Bron Breakker 咯，就同 Finn Balor 嗰啲就開始打咯嚇，就咁樣。然後仲有啦，仲揾咗資料就 Roman 咧會劍指呢個 CM 啦。咁因為Roman佢哋其實一路有一啲淵源嘅，由前年嗰個鐵籠大賽亦敵亦友咁樣，咁到一路咧都未能夠
完全咁正面交鋒咯。咁所以係幾強嘅呢個化學作用擦出嚟咯。咁睇下會唔會喺中間加入到一個新角色，但係由佢哋發展。咁我諗呢，就 CM 繼續做而家係咪中國繼續做中國啦？咁然後 Roman 就收一紮靚，就人多打人少咁樣咯嚇。睇下佢哋點樣發展，會唔會就最後 Roman 都贏唔到，但係就捧咗一班靚出嚟咯。咁嗰班靚就最後跟晒 CM 咯嚇，形成一個新勢力啊嘛。不過 CM 我諗都就快完約噶啦，其實嚇。咁我哋大致都分析晒嚇，大致男子組呢邊。咁而 AJ Styles 咧，亦都喺當晚啊，同金華咧就係打咗場好精彩噶啦。咁就迫使呢位傳奇選手咧正式退役嚇，亦都咧確立咗佢頭號反派嘅地位嚇。嗰邊就咁樣咯。咁嗱，即係我哋分析到呢度啦嚇。呢邊咧就係 KTS 體育台喎，佢嚟緊再睇下點發展啦。呢邊我開通到盈利之後咧，就搬翻可能啲新聞嗰啲啦。會拍少啲娛樂，拍多啲新聞啦嚇，然後再補充一啲體育新聞咁樣去到未來會係咁樣咯嚇。咁我哋睇下咧呢個前瞻就嚟到度先嚇，繼續會同大家跟進 WWE 嘅。咁大家要支持咯，慢慢揼石仔，睇下儲唔儲到一批觀眾啦。我諗廣東話可能要練啲普通話噶啦，要用華語可能會吸多啲觀眾嚇，咁到時再考慮啦。因為講成20分鐘都未必咁容易啊，普通話唔係經常講嚇。嗱咁啊，大家多多支持啦嚇，我哋嚟到先嚇，記得咧睇長啲個影片，碌埋咧我哋呢邊體育台其他啲影片嚇，咁啊感謝大家支持。